自有人类文明存在，就有罪案的发生。极度心寒奇案带你进入犯罪者的黑暗世界。好啦，咁揾就揾佢唔到啦，成晚嗱，究竟发生咩事咧？我再睇图片再讲落去啊！嗱，个女仔都凶多吉少，呢、這个就系嗰个凶手捉咗入去嗰个杀人呢、這个嗱，呢、這个凶手咧就系42岁嘅，即系佢哋话佢系朝鲜族嘅男子，个名叫做吴元春啊，即系吴姓吴乡，中国人个名姓吴啦，叫做元就系元旦个元，春就系春天个春。咁佢喺当其时咧10:40嗰时候咧就饮醉酒嗱，跟佢自己讲个版本嘅，后屘拉咗佢嘅时候就话喂，佢饮醉酒就谂住喺出边倒垃圾，咁咧。倒垃圾咧就企喺门口就食烟，煲煲下烟嘅时候咧，有一个良家妇女就个死者就郭小姐经过就28岁，佢就42岁，咁然后咧佢就话自己撞咗两下膊头，跟住又有口角，咁啊炒咗一阵嘢，然后佢话见对方咧就年轻貌美，于是咧就将佢捉咗入屋就捆绑，期间咧佢又即系饮醉酒啦，就瞓醒咗啊，瞓着咗之后咧就最后屘又捉住个女仔系施暴啦，咁然后唔知点解深敲个女仔点解会打到电话报警咧？嗱，我系埋关子先，嗱呢度我唔讲住点解佢可以呢个女仔报到警啊，报到警即系话可以匿埋咗喺厕所定乜嘢啦，又攞到电话啦，咁佢喺5:00差人又救佢唔到，喺佢附近就即系望门轻叹嘅时候咧，佢喺强奸咗呢个女仔28岁女仔之后咧，佢将佢咧就整死咗，就碾死咗，勒死咗。去到朝头早嘅11:50，有人发现咧呢个女仔俾人肢解成280多件，装咗入14个塑胶袋里边咧，就抌咗出街吓。即系话佢短短喺几个钟，5:00到11:00嘅时候咧，已经将呢个女仔肢解咗做，哇，好夸张，200多件。200多件喎，分咗好多手袋抌。嗱，佢当其时拉呢个女仔入去嗰间屋嘅时候咧，就系由呢度299对门隔篱嗰度拉入去嘅。佢应该系匿埋咗喺个灯柱嗰度。灯柱嗱，系咪咁讲？佢煲紧烟嘅时候，呢个女仔撞到佢，然后拉入去咧。嗱，呢个凶手究竟系乜嘢人嚟嘅咧？我哋嗱再睇一睇图片，一路咁讲。呢套戏咧就我头先讲嗰套咧失踪嗰套韩片啊，就系呢个佢捉咗啲女人翻屋企，然后就困住喺地牢嗰度咧，就杀即系强奸完咧就杀咗佢咧就肢解啊！呢套电影大家可以睇《失踪》呢套戏啊。其实呢个今日讲呢间水源市嘅奸杀案咧，同嗰个失踪真系有少少相似。你见到呢啲骨啊，呢个右手边嗰个就凶手啦，左手边咧就系佢附近揾到啲骨啊嗰啲嘢啊，佢嗰度咁啲人就圈住咗啦，唔知佢系乜嘢嚟噶啦，就喺佢屋企个火炉里边揾到，佢好似生过火去烧过。唔系呢个骨咧，我要少少补充先。呢个骨咧系发生咗呢单案之后咧，有人揾到。一年之後咧，有啲記者啊嗰啲再去睇翻做呢個故事啦。咁然後咧就去到佢個舊居嗰度，就去抄佢側邊有個火爐，咁我發覺咧裡面有啲骨。咁但係呢啲骨咧，跟住去俾專家去檢驗咧，就未證實到係人骨嚟嘅。唔知係人骨定咩骨？但係啲專家話，如果睇個形狀嘅話咧，唔似係動物骨。咁所以咧就可能係人骨，咁即係話咧呢個人有機會唔殺咗一個。係啦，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呢、這個人未必即係呢個女仔未必係佢唯一一個殺嘅女仔嚟。嗱，我睇過嗰啲報道咧，佢都有咁講嘅喎，就後屘啲人就喺度講咯，就係話將附近有少少案件咧就歸納咗，可唔知係咪呢關呢個人事嚇？唔知係咪關呢個人事？好啦，呢個人佢。其實咧就唔係土生土長嘅韓國人嚟嘅喎，佢哋就話佢係一個朝鮮族人啊，即係出生喺呢個中國內蒙古喎。咩朝鮮族人係咩嚟嘅？即係咪北韓咧？朝鮮族人咧，其實即係話佢啲祖先啊，以前應該係韓國嗰邊人嚟，即係因為韓國以前古代嗰陣時就係朝鮮啦，咁未有分南北韓嘅，咁成個統一句就叫朝鮮國啦。咁咧應該係佢啲祖先咧就係朝鮮人。咁咧，然後因為韓國同中國東北部啊，即係吉林啊、遼寧啊嗰邊咧，其實好近噶嘛，爭條河嘅。通咗婚，通咗婚。係啦，咁有啲種族上嘅即係混通婚啦嚇，通婚咗啦。咁於是咧就喺中國邊境就生活嘅，但係又識韓文嘅。係啊，咁佢哋識中文同識，即係識普通話同識。佢類似係叫朝鮮族人。係啊，嗰啲朝鮮族。嗱，咁呢個兇手咧，其實係咩人嚟嘅咧？佢就係45歲嘅男人嚟嘅，1970年嘅11月出生，喺中國內蒙古，就係朝鮮族人嚟嘅。咁佢點樣咧？佢喺嚟韓國之前咧，原來喺2007年咧就從事啲咩咧？就做啲即係農打下雜工啊，做下啲農民啊咁樣。咁前後咧有3次咧就去咗韓國咧就做嘢嘅。咁梗係。
唔會話做啲咩經理啦，梗係做啲體力勞動嘅嘢啦。佢亦都過去韓國嗰陣時候咧，就問嗰啲高利貸啊，即係借咗錢過韓國。咁於是乎咧，佢有啲時候冇錢還嘅時候咧，就成日俾人打嘅。咁成日都睇唔起佢啊！你知農民佢哋好要面嘅，好多即係有啲農民好要面啊。咁就俾人睇唔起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就好執著，成日都想揾錢啊咁樣。咁佢咧喺韓國打工嘅時候咧，都同啲工友不和嘅喎。啊、即係唔知點解嘅喎，可能佢中意飲酒啊，又唔捨得花錢啊，咁工友覺得佢屌呢條友都又唔應酬啊，亂咁嚟嘅咁樣。佢嘅目標咧，嚟韓國目標咧就係賺錢，就帶啲錢翻鄉下咧，就可能起屋啊，過好生活啊。但係唔知點解無啦啦會變咗做強姦女人，就肢解埋就殺埋先。嗱、啊，佢幾時開始咧喺即係慈洞呢邊工作嘅咧？2010年5月啊，好似係2010年5月到啦。咁佢喺慈洞工作之前咧，其實喺韓國都有唔同嘅地方都有做過嘢嘅啦。譬如佢喺釜山做過嘢啦、大田啊、京畿農人等等嘅地方咧都做過嘢，即係基本上係邊度揾佢做嘢咧，咁佢就去嗰度做嘢啦。咁可以話好難追尋佢究竟嘅來歷嘅喎，因為佢周圍去噶嘛嚇。是不是唯有追尋的就是他是一個中國人咯。咁佢做咩嘅咧？佢就喺工地嗰度咧，就做石嘅，即係做石即係按鑿下石啊，做一啲石匠啊咁樣咯。佢其實咧喺有咁阿媽病咗嘅，以前病咗嘅時候咧，佢又翻去即係內蒙古嗰邊生活嘅。後屘咧又曾經前前後後阿媽好翻，又翻返嚟韓國打工，有四次咧就去到韓國嘅巨濟。巨濟喺邊嘅？知唔知？巨濟大約喺釜山，即係南面嘅，喺釜山嘅西面到，咁大約係坐一個鐘頭車就去到嘅。咁都周圍去打工啦，哇！釜山又去過，大田又去過，咩經貿農人嘅工地去過。其實我覺得佢應該有好似係做黑工嗰啲 feel， 係嘛？咁呢個就好難追查啦。究竟佢係黑工啊，定抑或真係有人有簽證嘅？有簽證呢、個就好難追查。嗱，總之警方查翻嘅背景咧，就邊度有嘢撈，佢又去邊度嘅。直頭咧有啲時候咧有啲簽證問題咧，就曾經咧睇翻佢咧往來過中國七次喺韓國啊。嗱，最後一次咧就係五月嗰陣時候咧，去到呢個水源池洞，即係佢未殺人之前咧，五月嗰陣時候就去到水源池洞。呢個佢屋企嘅圖嚟嘅，應該係嘛？係中間一個就係嗰個電視啦，然後就廠。係啦，即係最上面嗰格咧就係佢間房啦。咁咧右手邊就係床啦，上面就係凳啊，跟住側邊有電腦台啊，咁又下面就係電視啊，咁側邊有個櫃啊咁樣咯。